焗香茄子做醬，薯片一飲升呢。哇，林少好波！BB 食啲零食先啦。哎呀，輸咗，冇理由噶嘛，林少唔會輸波噶。唔好咁勞嘈啦，食多啲消翻啖氣啦。唔好食先會輸波啊！就係因為唔好食先輸波啊！吓，你講咩啊？波並唔係咁睇嘅，小食係咁整嘅。其實想普通薯片升呢，只要做一個茄子醬，飲醬之後味道更加好㗎。先將茄子開半，喺茄肉上邊輕輕界幾刀，插入香草，加入焗蒜頭、銀魚柳、黑胡椒碎、鹽，加入橄欖油，用錫紙包好，放入預熱至180度嘅焗爐度焗30分鐘。拎出茄子之後，拎走香草，用匙羹刮出茄子肉之後壓成蓉咁就得啦。大功告成，薯片飲上呢個茄子醬，滋味十足啊！哇，點面呢個正，即時唔同晒喎。不過而家冇波睇咯喎。唔緊要，我哋打翻場友誼波咪得咯。咦，好衰㗎！